嗯呢個係一個修行嘅過程，就唔係話一跳撳個掣就有嗰樣嘢。療愈係自己療愈自己，從來都係自己去將你嗰個 mindset 轉咗之後，你嗰個療愈，你個能量就自然通透，你先至可以療愈到你自己。從來都唔係需要外邊有咩人去幫你，係你自己去。但係你一定要揾到點樣去 align 翻自己，嗰啲能量先至出到嚟。其實咧，當你成個人嘅能量通翻，你同你個心裏邊嘅呢個地球 align 翻之後咧，你嗰啲阻礙你啊 block 住你嘅嘢咧，或者甚至乎你日常嘅譬如財運啊、金錢啊嗰啲，其實全部都係只係對唔齊，你先至會覺得有嗯嘢阻。當你所有嘅人能量由咁樣逼翻嚟 align 翻之後咧，其實你想做嘅嘢咧係好自然嘅。你要吸引嘅人，好自然俾你吸引嘅。我哋係希嗯望大家咧係無時無刻咧都係可以翻嚟剛才呢一個狀態。咁我把聲咧其實就係人哋敲磬啦，但係有種頻率發射出去，嗯而我把聲就係嗰樣嘢。嗯所以我講出去嘅時候，你哋就會好容易，咦，好容易就 align 咗噶啦。嗯咁但係如果我唔講呢，譬如你哋試下自己做，咁你當然可以啦。咁但係因為冇呢個頻率 boom 嗰樣嘢呢，嗯咁你係咪咁容易 tune 到自己呢？因為你平時可能就喺呢一個狀態，可能喺呢個狀態，可能喺呢個狀態。咁你哋嘅難處就係點樣先可以逼到自己翻返嚟呢度？如果你嗯多咗喺呢度呢，你會慢慢你自己都可以做到。嗯但係呢個過程就係即係我哋 meditation 同做 healing 兩樣嘢，但係其實佢哋都係做將你帶翻去一個最高嘅狀態，呢個 balance 嘅狀態就係咁樣喺呢度。然後我哋先至去揾你心裏邊嗰個心結喺邊度，喺呢度我哋可以揾到所有嘢，因為所有嘅平行宇宙都喺晒度，同埋所有你嘅 record 喺晒度，喺呢一條線嗰度。嗯所以我把聲就係嗰個可以協助你哋翻到嚟呢度嘅嗰樣嘢。其實呢個地球就係因為你哋多咗合一，然後個地球嘅能量就越嚟越光，所以裏邊嘅光可以散到出嚟，又或者可以叫做清理咗嗰啲紅紅黑黑啊，令到呢個地球嘅人好多二元對立啊，好多分別心啊，嗰啲其實係一啲塵埃嚟嘅，喺我哋嘅角度。即係我希望你哋做嗰盞燈越嚟越光亮。咁嗯有兩 part 嘅，一 part 咧就係啲日常清理，呢個就係我哋 meditation。日常清理我哋掃下佢就得啦。但係如果我哋每個人咧內心有一啲好似有一笪嘢搭住咗佢，可能喺呢度一笪，呢度一笪，呢度一笪嘅話，咁你嘅光，你就算掃極啊，嗰笪嘢都喺度。咁我哋就做咩呢？我哋就 align 咗先，呢個就係做 healing。然後我協助你去揾點解，然後去清理咗佢，直情係搣走咗佢。咁你嘅光先至可以散到出嚟，咁你先嗯至更加容易翻嚟。呢個就係 cleansing，即係幫你自己做清理。因為我哋人人咧都有好多好多好多嘅記憶，我哋未必一定係而家呢個我嚟噶嘛。我可以係一隻動物，我可以係一棵樹。咁所以點解我哋要有 meditation，有啲時候要做 healing 呢？其實就係你想唔想快啲真係將你嘅光散發到出嚟，去返一個合一嘅狀態呢？咁就要你哋去選擇啦。你知道你越做得多呢一個 meditation，又或者 healing，對你個身體嘅健康，對你點睇呢個世界，好似吞翻你嗰個視覺一樣。我哋平時戴住副太陽眼鏡，黑色嘅睇呢個世界，其實所有嘢都係暗咗。咁佢係會影響你點睇你自己，點睇你個身體健康，點睇你同人嘅關係。
咁但係如果當我哋越嚟越清理咗佢，或者轉副光亮啲啊，黃色嘅眼鏡，你就覺得呢個世界係充滿咗光，充滿咗黃色。所以呢個就係個分別喺呢度。而家就話俾大家聽，有方法可以合一嘅，可以 align 翻你自己。咁你試下自己做係得嘅。咁但係我想話俾大家聽咧，我哋好多時咧，好多人佢哋入到去，佢哋去揾嗰條，佢去連結自己嘅時候咧，佢哋好多時係見到一啲好遙遠嘅、好難行嘅，即係中間有條路係令到佢好困擾，唔知點樣行落去。咁所以呢一樣嘢咧，我哋就係見到大家有咁嘅難處，咁希望可以同你哋做少少呢啲即係好似 alignment tune 翻你哋嗰個身邊嘅塵埃，可以減輕啲，俾你睇清楚自己多啲。咁剛才你俾嗰個銀色嘅光，你同佢嘅互動，佢送翻呢個銀色嘅光出嚟咧，其實暗示咧係你係有一個療愈嘅嗰個需要，即係去療愈翻你自己。佢喺呢度已經講咗，你係可能有一啲嘢，你係可能好耐冇面對，你需要去面對佢，療愈佢，就係銀色嘅光俾到出嚟嘅信息，金黃色嘅光，嗰個係又係講緊另一樣嘅嘢咯。咁可能就係你淨係講嘅嗰種慈悲啊，好似蓮花打開咗嗰種好平靜、好相信自己嘅一個狀態咯。你而家係。要更加相信，係呢個係一個 journey，所以我哋成日叫呢個叫修為。其實我哋成日都講身心靈裏邊有一樣嘢就係 Dr. David Hawkins 成日講嘅嗰個心靈能量表，0到1000分。Mother Teresa 佢係700分以上，呢個係Dr. David Hawkins 去鑑定出嚟。咁我哋平常人呢，我哋一般嘅人可能係零分去到300分、500分之內喺度遊走緊。200分以上嘅就叫做正向嘅能量，相信自己啦，覺得自己可以做啲嘢。當我哋去到500分呢，就係充滿愛，我哋越嚟越識得合一啊，即係唔會話我就係我，你就係你，我哋係覺得大家都係一個整體。咁我哋好難會傷害另一個人，因為你都好想佢好，因為你覺得佢都係你。能夠去到呢一步呢，你已經去到500分㗎啦。咁然後你繼續向上提升嘅時候，開悟嘅狀態係700分以上。好啦，呢個就係我哋講緊嘅修為。如果你能夠一步一步咁向上提升，而且你係保持到喺嗰度，你經常都喺嗰度，呢個就係 mindfulness，想我哋經常性都係一個慈悲，係一個平安有愛嘅狀況。你呢一個能量呢，係散發出去外邊嘅同時，亦都係俾緊你自己。所以你嘅身體你會越嚟越好，你會瞓得好，你會想做啲嘢，然後喺個過程裏邊，你會將你嘅使命、將你嘅熱情貢獻翻出嚟俾呢個社會。你唔會揀一啲你同你唔阿拉嘅嘢嚟做，一定係阿拉嘅，因為我哋人人嗰個 talent 都唔一樣。有啲人係幫人做一啲 negotiation，有啲人係幫人哋去做一啲貿易啊溝通。咁我係專係做 healing 做療愈，咁我就會揀翻我會做得好嘅嘢去做。咁你哋呢？你哋都有你哋嘅人生命嘅藍圖，你都可以去了解啊！你而家做緊嗰樣嘢係唔係對你最即係 align 嘅呢？咁去揾翻自己出嚟。咁我哋呢，即係光嘅療愈其實有好多工具，咁但係你哋幾時想做啊，或者幾時想去揾呢？就要你嗰個 awareness。當你有呢個 awareness 嘅時候，你透過做 meditation，你會越睇得清楚自己。啊，原來你需要溫柔喎。原來當你溫柔咗之後呢，你會發覺你會一步一步去發現自己，就好似搣洋葱咁。啊，我第一反呢，我就要溫柔啲。然後當我個人平靜咗、溫柔咗，個人個生活好似樣嘢都 easy 咗喎，個身體健康咗、舒服咗啦。下一步我要啲乜？就一楷一楷咁去揭。但係呢個過程呢，都唔容易嘅。你諗下，我哋活咗幾十年，係咪先？每個人都有我哋嗰個
pattern 㗎啦，已經。我哋要轉化我哋呢個 pattern，係需要你哋嘅決心。所以喺光嘅療癒裏邊咧，我有一個叫 Ascend，A-S-C-E-N-D。A 咧就係 awareness，S 咧就 surrender，C 咧就 connect to 我哋嘅 super self。super self 就係最有智慧嗰個版本嘅我哋，亦都係我哋 align 咗之後嗰個我哋。然後再上咧就係 enlightenment，就我哋剛才我哋送光。跟住咧就係 N 啦，N 就係一個 new way of living。我哋要自己掌握翻自己嘅人生，你係負責你嘅人生嗰個人，唔係其他人。亦都唔係有個人嚟幫你，亦都唔係有一粒藥去幫你，然後你可以突然間掌握翻你嘅人生，冇呢樣嘢，係你要自己為自己去訂立全新嘅活法。我要幾點鐘瞓？我要每日飲幾多水？我要做啲咩運動？我要去曬太陽？我要點樣去對人？呢啲嘢全部都係一個由一個 pattern 轉去另一個 pattern。你有冇決心？你有冇呢個動力？咁就決定咗你能唔能夠有一個 dimensional 嘅 upgrade。呢個就係修行，亦都係我哋一路咁由0分去到1000分嘅修為。亦絕對唔係話好簡單咁，即係我哋活着，我哋就識㗎啦。其實我哋嚟到呢個地球，就係為咗一份功課。我哋就係為咗去超越一啲嘢，先至要翻嚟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唔需要見到有咁多種嘅人喺我哋身邊。我哋呢一 group 人就係為咗一齊去學習。有啲人係負責嚟害你，有啲人係負責嚟幫你。但係你能唔能夠睇穿咗呢一個劇場咧？我哋喺度演一套戲喺裏邊，我嘅角色可能係受害者，或者有另一個人喺你身邊，佢嘅角色就係一個加害者。如果你能夠睇穿咗呢個關係，你唔會嬲佢，你感謝佢，佢嚟刺激我去提升，讓我嘅慈悲可以活化到出嚟。可能我今生嘅題目就係慈悲，我冇一個人嚟害我，我點會去慈悲？我點會去愛佢？我見到佢就嬲啦。但係我透過呢個人，讓我學識點樣將自己變得更加大，更加強大。其實佢哋係犧牲咗佢自己，因為佢又孭咗啲負面嘅業力咯，即係佢喺呢一件事裏邊，所以其實佢係犧牲啊！唉，好啦，我食咗佢啦，呢個衰人嘅角色由我嚟啃啦咁。如果我唔落手咧，就冇人想落手去傷害佢，因為通常喺我哋更深層嘅潛意識裏邊，我哋係好愛大家。如果我要去傷害一個人，其實我裏邊嘅我係拉住條，喂，真係要做咁樣嘅。但係佢就係要決心嚟幫你成就你，讓你嘅愛、你嘅慈悲可以，你能夠原諒到一個你冇辦法原諒嘅人，呢個就係你嘅修行。當我睇到呢一樣嘢之後咧，我同我屋企人嘅關係咧就好咗好多。係啊，即係好感恩嘅。即係呢20年我行呢個身心靈咧，即係我覺得你哋而家係好幸福㗎。即係你哋唔使好似我哋咁辛苦、咁痛苦嘅。點解？我唔知道你哋啦嚇。即係我自己就係好辛苦、好辛苦咁走過嚟嘅。而家就係好感恩咯，即係冇乜我嚟咗4年，我講過啦。4年裏邊我都冇食過藥啦，冇打過針啦，基本上冇見過 GP。就係咁啦。所以咧，呢個就係我淨係講嗰副眼鏡啊。如果你戴住副超咧，戴得太實啊，或者你唔止一副，你有好多副，咁你拎走咗一副，仲有一副。咁我哋就係要 awareness 啊。點解 Ascend A 就係最緊要 awareness？你能唔能夠 aware 到？我而家又跌咗入去呢個窿啦，或者我又睇到呢一樣嘢啦。咁如果你 aware 到佢，
你先至能夠超越到佢。如果你仍然係將佢擺喺你眼前嘅話，其實你睇嘅嘢就係俾呢一個 filter 影響咗你。你要 aware 到有呢個 filter。所以點解我成日都叫你咧跳離開，你見翻自己，你要做多少少呢啲咁嘅類型嘅練習。當你喺一個爭鬥嘅狀態裏邊，你試下唔好咁快有回應，然後將自己跳出嚟去睇翻，咦，我同佢點解嗰個結喺邊度，同埋你執住啲乜？我要為佢好，所以我要佢咁。如果你跳出嚟話我唔需要為佢好，因為佢會為佢自己負責，咁你直情係冇咗嗰種我要幫你，我要咬翻直你嗰種心情，咁你個人就好 easy。咁啊，今日好開心同你哋嘅分享。如果你有問題呢，其實我哋每次 meditate 完咗之後，你哋可以傾下偈咁樣，O 唔 OK 啊？好啦，多謝你哋啦，你哋嘅善心。多謝晒各位今朝。好啊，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，好冇？好啦，OK，拜拜拜。拜。